Hello，大家好。咁我哋嚟個小總結先。今日呢就去咗呢個 Boston and Mason。我9點10分到啦，排到佢12點先開門嘅。咁大概3個鐘啦。9點10分我係大概已經係12、13個啦。咁其實第一輪12點鐘就已經入咗去，不過裏邊啲貨真係唔多啦。另外再問咗啲sales 姐姐，咁佢都話其實呢幾日都唔會返貨噶啦。咁樣呢，其實呢個牌子我中意佢嘅茶多啲咯。咁但係啲人就買好多餅乾啊、朱古力啊，我入到去係一個餅乾都冇，朱古力都冇，茶都其實唔係剩翻好多。頭先條片都睇到啦，得翻可以買嘅唔多啦。咁同埋佢係要，佢好似係買一件咧就7、5折，跟住2至5件係我都唔記得咗啦。總之係要買夠6件先至會有4折嘅。咁我哋嚟開箱下，我今日買咗啲咩啊？第一個就係呢個 Sparkling Tea， 呢個係一路都好想試。出邊 Sparkling Tea 咧買得都好貴下，咁呢個係唯一我見到有玫瑰嘅嘢咯，其他全部都冇啦。咁另外仲買咗啲茶葉啦，最出名嗰啲 Earl Grey 啊、Royal Blend 啊，嗰啲都已經冇噶啦。仲有個Smoky Earl Grey 都冇，係啦。咁首先呢，我買咗呢個 Queen Anne 嘅茶，其實我冇飲過嘅，我真係飲過佢嘅Earl Grey，Earl Grey 係好濃郁嘅。咁但係呢一個咧，佢放喺度嘅時候，我就覺得好香好香，所以我係買咗2罐嘅。佢折咗好平啊，折咗4折先係90幾蚊，原價一罐係差唔多238㗎，238蚊。折咗係95個2一罐，好抵好抵買。然後呢，就其實全部都係茶葉，因為已經真係冇朱古力，亦都冇餅。佢有好多中國茶啊，或者嗰啲印度茶，我都麻麻地中意咯。呢個 Countess Grey 嗰啲乜龜乜龜已經唔多啦。呢個係唯一一個，唔係，仲有一個係呢個 Victoria Grey， 得翻呢2個係，我估有 Earl Grey 成分啩，我都唔知啊。但係 tea bag 呢一啲 tea bag 已經其實冇乜啦，得翻呢一隻。仲有啲有 peach 啊、lemon 啊、green tea and lemon 啊咁樣咯。呢啲唔緊要啦，慢慢飲啦。自己落茶包咯。呢個 Victoria Grey 咧，我就買咗2個嘅，因為都係唯一買到嘅 tea bag 嘅。我估都係 Earl Grey 成分啦，係咯。係咯，佢有寫有啲 Earl Grey 成分嘅呢度。咁都好啦，好過冇啦。因為真係太平啦，咁都知道所餘無幾啊。但係佢話唔返貨，同埋賣完呢，可能真係唔開添㗎啦。咁佢其實做到25號先完嘅，我唔知佢會唔會已經閂門唔做啦嚇。咁另外再買咗呢個 Breakfast Blend， 亦都係未飲過嘅，因為平時覺得佢啲茶真係好貴，唔捨得買，咁所以而家就買嚟試下咯。佢係 black tea 嚟嘅，我都中意飲 black tea 嘅，所以我買嘅大部分都係 black tea 嚟嘅。咁仲有呢個好多人推介嘅 black tea with peach， 佢個 peach 嗰陣味
一啲都唔假咯，我覺得即係好濃郁嘅 peach 味。所以另外仲有一隻果味嘅就係 green tea with lemon，但係有檸檬嘅嗰個茶我麻麻地咯，即係除非檸檬凍檸茶。咁另外就係呢個新年出嘅Cup of Good Fortune， 睇個名都 good 啦，係咪？係啦，咁咧佢就有佢都有玫瑰成分嘅，實在太好啦。但係呢個都比較貴啊，呢一罐好似都要200-300咯。但係佢係細罐啲嘅喎，睇下先啊。唔係啊，呢罐103添啊，仲貴過呢個，仲貴過呢啲 size 嘅茶。不過應該可以嘅，有啲玫瑰味啊，有啲荔枝味咁樣。係啦，咁以上就係我所買嘅，應該1、2、3、4、5、6、7、8、9，咁我就總共買咗9樣嘢嘅，total 咧都係757個8。好大好大好大，同埋啲茶咧都可以放好耐噶。呢個係放到200年嘅，慢慢飲啦，係咪？好啦，但係不過有啲少少失望咯。我以為咧佢做到1月25嘅話咧，啲貨咧會每日都放啲出嚟，一路就頂到1月25。咁但係原來係一次過放晒出嚟，冇就冇，買完就算咁樣。有啲失望咧，因為其實我琴日先至見到佢話執笠唔做嘅。咁佢啲茶係真係幾好味嘅，係咯。咁我今日嘅總結係咁多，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